58蚊，一半價，半價498冇啦，得翻50支啫。Double Serum 得翻50支啫，買到賺到噶啦！呢一個款 Double Serum 係啦，50 ml 啊，係50 ml 啊。跟住仲有一款第9代嘅，你哋之前揾嘅，跟住再加多2個彈簧箱，再加多一支金裝啊，金裝 SOS 啊嘅base 啊，買到賺到，所以呢個係。哇！呢套抵喎，望下先，有埋個化妝袋，冇啊，係啊，你打啦 A2 set 1之後冇噶啦，我哋唔同步上架，因為買手價淨係得今日有噶咋，我想同你講呢，我係用緊佢個彈簧箱噶，佢個彈簧箱呢，正裝係30 ml 咋，而家呢一兩支加埋30 ml 喎。日箱同晚箱加埋30 ml， 但係正裝彈簧箱係賣緊700幾蚊啊，係700幾蚊啊，即係而家佢送翻一啱俾你，再送多一支，再跟多一支，呢個係勁抵啊！呢個係去到全效第9代噶啦，第9代799蚊啫，799蚊啫，你話唔係喎 Kelly， 衝埋最新啦。衝埋最新呢一款，咁你就衝呢一個啦，799蚊啫。我哋得翻30幾套啫，我哋得翻30開團呢500幾套係秒殺啊！我哋開團呢799呢，呢個香港係賣緊1500幾蚊啊，1500幾蚊。我哋今日係799啫，799蚊，全部新日期嚟㗎。全部係全新日期嚟嘅，睇下先，去到最新嘅，去到2028年啊，2027年底至到2028年，最新嘅純彩啱啱出咗啦，勁正啊！我哋有2支買1送1啊，買1支大嘅，再跟咗1支大嘅，再送多2支旅行裝，388蚊咋，或者一套5支個勁抵，一套5支1.4 mm 嘅5支喎，299啫，299啫，係啦，出咗啦。好，呢一個關鍵字係 BF1，一套係其實邊套抵啲？睇下你用，即係你話喂 Kelly， 我已經係經常性用噶咯喎，咁就呢一套睇啲嘅，因為呢兩支大啊，跟咗支大啊，你話我用過噶啦 Kelly， 咁就一定係最正裝呢一套底嘅。Kelly 我未用過喎，又驚自己用下唔用喎，咁咧就一定係呢一套底啦，呢套係5支喎，即係5支齊色喎，齊咗唔同顏色喎。簡單啲講啦，如果你係唔係成日用嘅，唔係成日化妝嘅，一定係買呢一個包裝底嘅，因為方便。咁你又唔係喎 Kelly， 日日都用嘅喎，我係日日都用㗎，因為黃色呢一支咧係透明㗎，其實咁你日日都用嘅，咁一定係買呢一副呢一個。睇下先，仲有冇99蚊旅行套裝？好似賣晒喎，我 make sure 先，賣晒係咪啊？你知我講邊個啊？咁嗰個就唔想啦。好嚟啦，跟住呢一個禮盒嘅，你見唔見到？今年咧係出咗一個咧，一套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2樣嘢，但係勁平。我哋係試玩價啫，跟咗個禮盒㗎，跟咗個嗰個叫咩啊？化妝禮盒嘅，係啊，打橙鮑魚你就會收到我哋個曲啊，打橙鮑魚你會收到我哋個 coupon， 咁跟住咧，周可唔可以上埋呢一套啊？799抵啊！799呢一套係講緊係最新嗰款嚟㗎啦，最新嗰款，跟住再加咗彈簧箱，再加咗彈簧箱。頭先你啱啱嗰款係799咯 ，BF1。禮盒。你見到有一款係禮盒㗎，禮盒裝500幾蚊嘅，
500幾蚊禮盒，見唔見到佢啊？哇，係咪嗰個係啊，500幾蚊，得一個500幾蚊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我見到一個套裝。係啦，係佢啊，568蚊。咁咧呢一個就連埋個化妝盒嘅，佢跟咗個嗰個愛嚟擺首飾盒，跟咗個首飾盒嘅，跟咗個首飾盒568蚊啫，568蚊啫。我想話你入親 Karen's 基本上買支洗面都唔止呢個價錢㗎啦，買支洗面都唔止呢個價錢㗎啦。我哋夠分享未？好啦，因為我哋今日要趕住走，我哋夠咗分享未啊？睇下先，未夠喎。今晚有冇蛋黃霜？冇咯，蛋黃霜我哋賣晒啦，另外兩支係咩嚟嘅？蛋黃霜就係面霜啊，佢最好用嗰個系列啊，面霜。跟住仲有一款，最後呢一款啦，必買噶啦，呢一款係好平咋。呢一個咧就係跟咗個正裝嘅面霜，佢個面霜你都值回票價，抗衰老嘅。跟住之後再跟咗支晚霜。嗱，我啱啱就係講啦，佢個正裝啊，你自己望佢個正裝就係30 ml 嘅啫。見唔見到佢個正裝30 ml， 但係就已經係做緊勁貴啊！30 ml， 啱啱我兩支加埋就30 ml 啦，即係兩支佢就等於一支正裝。咁呢一套咧就三支裝嚟嘅，試用嘅啫，俾你哋試用價嚟嘅啫。正裝再跟咗支晚霜，正裝嘅面霜啦。呢一個係日霜嚟㗎，日霜爆水日霜，再跟咗支晚霜，再跟咗支 SOS， 呢個係急救嘅。平時你如果好乾啊、沙漠肌啊，呢一個咧如果正裝咧賣緊30 ml 咧係1400幾蚊啊，係1400幾蚊啊。我哋呢度咧已經係有10 ml 啊。我哋有10 ml 啊，正常30 ml 係賣緊1400幾，所以呢一套又係必衝嘅。睇下先，細支係咪睇下先，細支係咪7 ml？ 細支係1.4啊，細支係1.4 ml，1.4 ml 夠用成個幾月㗎啦。我開俾你睇下，我幾中意佢支細支嘅，因為細支我成日都帶㗎。如果你有時見到我喺度搽緊咧，我就係搽緊佢啦。我咪有時好乾嘅，個嘴乾到咧孖潤取咪乾到已經係起乾紋嘅。咁我就係用緊細支嗰個真係呢一套我真係覺得基本上你買啦，全年最平㗎啦。我同 Koey 姐姐都會買嘅原因就係因為全年最平㗎啦。呢一支見唔見到？呢一款係啦，咁正裝就咁嘅。正裝就係咁嘅，咁你嗰個底嘅話就一定係正裝兩支正裝，再跟住兩支sample， 因為呢度已經係你200幾蚊支啦，香港買200幾，兩支加埋500幾，再加多兩支細嘅，咁都要一嚿水啦，500幾700蚊，價值700蚊，咁我哋今日300幾蚊啫，我哋今日300鬆啲咋啱啱？係啦，陣間可以，我哋仲有1個鐘頭嘅。仲有1個鐘頭俾你哋買翻嘅。好，完啦，我哋今日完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我哋就星期二開倉，見啦。我哋星期二開倉見啦，因為我約咗小朋友食飯今日，咁我就早啲帶佢哋去聖堂，因為我哋今日要去 church 啊，啦，跟住之後就出去食飯啊。旅行套裝俾你哋賣晒咯，99蚊，但係上架就賣晒啦。有顏色㗎嘛？有間佢個顏色好靚㗎，我俾你睇下佢個顏色。嗱，搽咗上嘴仔啊！點解大家咁沉迷佢咧？我俾你睇下先，好靚！佢係真係你搽完之後咧，你會崩起身啊！成個嘴你會崩起咗啊！嗱，
啱啱嗰款咧黃色啊，黃色嘅最勁㗎，黃色嘅最勁就係呢一個黃色嘅。咩係 BA1？BA1 係啱啱呢一個補水面霜，黃色咧就係、第一嗰個，第一個咧就係你搽任何嘅產品都有嘅。係啊，Sandy 咧係明明係星期二先有，因為總編應該咧搞錯咗啊，因為我哋擺晒，因為佢哋放假啊嘛，佢哋放大假啊嘛，咁佢哋咧星期二可唔可以幫我攞隻 Sandy 杯俾我，靚仔老細？藍色嗰款，我自己嗰款。嗱，呢個就係黃色啦，跟住之後呢個櫻桃色咧就係、俾你睇下先，應該係星期二嘅，但係應該總編見到喺個直播間度，所以佢就出咗。咁嗱，全部都係美國㗎，咁你收到嘅時候，我要講明啊，有機會有盒，有機會冇盒嘅，因為佢點寄嚟俾我哋，我哋就點寄嚟俾你哋，保證啊原裝正貨，我哋保證原裝正貨。下先，今日係咪搶 call 2？係啊，諗住搶 call 2啊！你哋又唔加油，又唔夠分享嗱，800個分享，你而家可唔可以最後幫我衝到800個分享，跟住就1蚊啊，1蚊搶購啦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就今日要落播啦，可唔可以再加單？長新嗰款冇啦，冇得再加啦。我款星期二我哋會有其他新款，星期二不過就要等星期二係啦。咁我哋星期二見啦，因為係啦，因為我今日要早啲講去聖堂啊。我諗住今日簡單做個快閃直播，你哋加油啦！豬子靚仔老細買咗啲禮物俾你咧，今個禮拜咧係有 LV 啦，今個禮拜有 Coach 啦，今個禮拜跟住有名牌直播啦，全部咧只要一夠分享咧，我哋係會1蚊俾你搶購嘅。咁你哋努力啲一入到嚟分享多幾次，咁就有機會噶啦，係啦。好，嗱我而家落CM 我落咗播先，跟住你上翻去我哋個官網度。上翻去我哋個直播間度，我哋而家拉入直播間，咁你就一次過買啦。好啦，拜拜。